冷氣啊，大佬！響起啦，比賽已經開始，我哋見到水花四濺啊！唔係嚟㗎，幾好啊！第三次。而家先落。好犀利啊！好，我哋見到第4水道同埋第3水道嗰個水花比較高啊，比較犀利。我暫時見到嘅係，但係稍稍入出，好似第5水道，第5水道係呢個永好啊！哇！呢個人講嘢都幾有意思喎。我晏晝唔知有冇戲。隔離就喺隔離第4水道嘅係呢個花式運動道。好，但係第6水道嘅都喺後隔離啦，最近上嚟啦，係呢個中點龍舟隊。好似中間。係啊。水道嘅朋友加把勁啦，因為稍微落後咗啲啲啦，你哋努力咯喎！好，去到尾嘅一個程度，紅色仲要非常之明顯啦。我哋呢3隻小嘅依然係隔離都贏啊！撞咗仲快啊！撞咗仲快啊！嗱，睇下幾騰數，撞咗仲快啊！撞咗嚇！真係我哋唔係啊，彎食。